話呢一支細一嘅止痛膏 AG18 同埋699.8，跟住之後咧就係呢一支啦，呢一支好好喎，我咪舊患復發嘅，琴日碌完之後今朝已經唔痛啦，因為我隻呢一個手管咧呢度咧又係有啲舊患復發，拉到門咧拉到咧呢度啲門係好重嘅，你知唔知點解啊？防咩啊？防止手痛，練手力係啦，俾你練手力嘅。咁因為呢度好大風好大雪，咁啊佢呢度門咧都係重實少少，啲玻璃重實少少，啲防爆玻璃啊呢個。咁呢個就係 AG19，咁我咧琴日咧就有少少呢度咧舊患復發，咁我即刻就學佢咁講啦，我就搽呢一個，跟住夜晚咧就擠少少呢個，捽完之後咧我搽咗一次啊，今朝係有一個舒緩㗎，陣間再試下先。咁呢一個 AG19 貨你咧痛症新患嘅痛症，跟住呢個貨你長患嘅一啲痛症 ，OK 呢個就 AG18，最後一個咧就係鎮蓋之寶，就典型有，咁呢一個咧就係 AG20 係啦。咁呢一個係點解叫做細一咧？咁大家都有聽過一哥好中意銅噶嘛，咁佢入邊咧係加入咗呢個銅嘅元素。咁呢個銅嘅元素咧，原來咧我哋嗰日周藥師有講銅嘅微量元素係可以幫助我哋身體咧加快嗰個代謝，令到我哋嘅血氣運行啦，令到我哋咧嗰個咧叫做軟骨組織再復，即係修復㗎，係啦。好多謝小矮人，咁呢一個 WBC 嘅 Terminal 咧就係加拿大嘅一個細一嘅產品，同你普通嘅保健品真係完全唔同。如果你係關節痛嘅，即係你行路咔咔聲，又或者你係有呢一個關節嘅炎症嘅話，軟骨組織磨蝕嘅話咧，請你搽呢一個，係啦，呢個係 AG20。咁佢入邊係有3樣嘢嘅，加入咗呢個薑黃，加入咗呢一個咧就係MSM， 加入咗呢個 glucosamine， 呢一個就係葡萄糖胺。咁記得你搽嘅時候咧，搽膝頭哥，搽埋後面，因為好多人原來唔知啊。OK， 呢個半月板其實呢個位置，即係膝頭哥嗰個韌帶啊嗰啲位置就係喺呢邊嘅。咁你唔係淨係搽膝頭哥嘅，你要搽埋呢個叫做周藥師叫做膝頭妹。係啦，後邊呢一個位置明唔明白啊？即係後邊嘅呢一個位置，如果你膝頭哥痛，唔可以淨係搽膝頭哥，一定要搽埋後邊呢個位置，咁你先可以得到舒緩。呢一個係專門有葡萄糖胺嘅一個止痛膏嚟嘅，因為佢用咗天然嘅嘢，可以幫你止痛之餘，入邊仲有乳香啊各樣性。咁佢味道係非常之唔難聞啦，咁亦都係有一個咧即時舒緩痛症嘅效果。咁另外咧就係呢一個就係 for long term 有啲舊患係啦，你去按摩，譬如筋膜炎嘅話呢一個，跟住呢一個咧就你啱啱扭親新嘅一啲咧痛症嘅時候係啦，你就搽呢一個。咁所以咧，如果你係舊患膝頭哥痛嘅話咧，膝頭哥搽呢一個，跟住膝頭妹搽呢一個，就咁樣去搽，咁樣去配搭。咁呢一個係細一嘅止痛膏啦，係啦，咁就係咁簡單。咁我今日咧直播咧就差唔多啦 ，OK， 今日雖然簡單係一個好密嘅推介，咁但係希望大家中意，咁啊係嚟緊咧，我哋咧就會有更加多嘅產品咧，聽日會喺年初一同你介紹嘅，咁我哋聽日會去到呢個外景專場啦，咁啊好開心啦，我哋去到呢個 stage 嘅，我係韌帶嘅，需要搽埋後面，係啊，小矮人你係韌帶嘅問題就要搽埋後邊，一定要啊，你就會發現自己一路搽錯咗。咁你搽埋後邊嘅時候，你就會舒緩好多好多噶，完全唔同㗎。因為咧，我之前都有做過㗎。其實我之前代表另外一間公司做過一啲葡萄糖胺嘅止痛軟膏嘅。咁咧，原來好多人收咗之後咧，冇搽到後邊啊。係啊，淨係搽呢個膝頭哥，冇搽到呢度兩側嘅後邊呢一個位置。因為呢個位置就係嗰個韌帶半月板嘅位置。咁呢啲位置你搽埋一定係會舒緩更加多嘅。係啦，舒緩更加多，因為有時我哋個膝頭哥咧，唔單止係我哋自己見到嘅膝頭哥蓋，但係呢度有啲筋腱啊嗰啲係連埋一齊，成個叫做膝頭哥噶嘛。咁所以啦，記得一定要搽埋後邊呢一個凹位、凹周呢個位置，好冇？咁就係咁樣啦。咁多謝大家。如果對今日嘅產品，應該今日產品冇嘢唔明㗎啦，就唔好揾我啦。OK， 大年初一唔好幫我開年啦。咁聽日咧。係啦，繼續同大家見面啊！我哋喺年初一嘅早上咧，我哋嘅早上啦，係會係呢個幾點鐘？我哋9點鐘。9點鐘。
9點半， 2點9點鐘。咁啱。 9點半係啦，我哋9點半會同你見面。哦你哋9點半，係夜晚9點半。咁我哋聽日咧會落到咧一個好勁嘅一個咧香薰精油鋪頭。如果你聽日係有一啲咧叫做你係有 stress 嘅，你即係生活有 stress 嘅一個叫做香氣治療嘅一個鋪頭，介紹一個咧世界第一嘅 Sage 呢個品牌。Sage 呢個品牌咧係一個香薰治療品牌嚟嘅，係啦。咁如果你係你可能 period 嘅時候有一啲唔舒服，或者你係有啲好 stressful 嘅 life， 即係好大壓力嘅一啲生活，咁你係有啲sleeping disorder 同埋 insomnia 嘅一啲問題，失眠或者係睡眠唔協調嗰啲問題，你可以透過用香薰治療師推介嘅呢個純100% 精油去幫助你解困嘅。咁我哋聽日會去到 Sage 呢個鋪頭度，咁 Sage 呢個鋪頭咧入邊咧就會有聽日嘅產品真係唔多啫，但係有3大產品大家要認識嘅，因為係一個真係來自加拿大，係一個 nation 品牌嚟嘅，一個加拿大嘅代表住加拿大嘅一個大品牌嚇。咁聽日應該9點半係啦，9點半同你哋見，好冇？咁多謝大家今日收睇呢個直播啦。係啦，我哋聽日晚間再見。我哋年初一繼續同你哋直播。拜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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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係啊，要啊，一定要啊，小矮人。OK，你有咩唔明揾我啊？